嗱，今日我哋睇一個港人最中意嘅社區中山坦洲街景康城交樓嘅天花板嚟嘅，對面咧就係我哋珠海賣嘅3萬幾蚊一平方，我哋依家咧賣緊15000，步行就可以過到珠海噶啦。樓下咧嗰個麥當勞啊，嗰啲全部已經開晒嗰啲商業街，而且呢邊咧有港澳直通巴咧，直接翻去香港，非常之方便嘅，小區門口就可以。依家咧喺呢個1樓嘅客廳入邊，同埋加上呢個廚房啊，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大門，我哋有2個門嘅。出邊咧呢個公共區域幾乎都係你一個人使用噶啦。呢個係全贈送嘅面積，非常之靚仔嘅啊。咁咧1樓做咗3間房，2樓咧做咗個大嘅套間，我哋就去睇一睇先。好大㗎嗱！喺屋企都要跑起身嘅，公共洗手間啦，呢度一間房啦，呢度做一個大嘅一個套間嚟嘅，甚至有埋浴缸，可以睇一睇。加上呢度有一個房，呢度有一個房，使用率非常之高嘅啊！有興趣咧，我哋依家上去2樓睇睇先。嗱，依家我哋上到嚟2樓，一上到嚟呢度咧就有一個好大嘅書房，跟住咧右手邊嗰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衣帽間同埋洗手間乾濕分離嘅。呢邊咧就係我哋臥室啦，臥室咧呢個飄窗咧，我哋開發商幫你手打咗好大嘅一部分啦嚇。跟住咧出邊咧就係望小區園林，非常之靚仔嘅。有興趣嘅朋友咧評論區留言，發更加詳細資料俾你。